暴風雨的避難所，箴言18章10節。耶和華的名是堅固的高台，義人投奔就得安全。我記得聽過有一年暴風吹襲美國奧克拉荷馬城，有一個家庭，佢哋嘅房子就係位於毀滅性嘅龍捲風所行嘅路徑上，狂風怒哮，電力中斷，情急之下，佢哋就匿咗入去屋企通道中一個好狹小嘅衣櫃裏邊啦。當時嘅木片破碎同埋玻璃粉碎嘅聲音喺佢哋嘅四周不絕於耳。然後當啲風暴終於過去啦，佢哋由躲藏嘅地方出嚟，殘酷嘅事實就擺咗喺眼前，佢哋嘅房子已經被夷為平地，只剩得一樣冇倒下嘅，就係喺走道上邊嘅衣櫃。佢哋選擇躲藏嘅避難所，亦都因此佢哋安然無恙。當我哋陷入真正嘅危機之中，當劇烈嘅暴風雨正在威脅住要將我哋撕成碎片嘅時候，我哋通常都會去找尋任何可以逃避危險嘅地方。我哋只係知道自己係要逃避危險，甚至有時係唔理自己究竟去逃走去邊度。但係我哋最終嘅安身之處，係我哋唯一唔落敗嘅避難所，就係神嘅名啦。咁樣唔單止係一個籠統嘅神嘅概念，而係歸回到神奇妙嘅屬性，以致佢係足以去應付我哋所有嘅風暴。我哋要奔向佢嘅信實同埋美善，奔向佢憐憫慈愛嘅心，奔向佢嘅智慧同埋寧靜。正如大衛喺詩篇57篇1節所講，我哋要投靠在你翅膀的蔭下，直到災害過去。以賽亞書32章2節先知話，必有一人像避風所和避暴雨的隱密處，像乾旱之地的溪水，又像疲乏之地的大磐石的陰影。嗰個人就係我哋嘅主耶穌基督。危急嘅時候，佢話佢係唯一嘅安穩之處。你要知道你正在奔往邊度，亦都要知道你係有安身之處。今日係咪有風暴正在襲擊你、你嘅家庭、你嘅婚姻，或者係你嘅個人嘅信譽呢？你要由邊處去尋求解脫同埋蔭庇呢？求神賜我哋堅固嘅信心。阿門。